終於有時間睇哪吒啦！其實我唔係好大期望，最怕就係咁嘅全網炸到爆晒、劇透晒係嘛？帶住咁高期望入場，好大可能係感覺不過如是。咁啊，剛好有幾個鐵粉絲信我，幫我你去蹭下哪吒熱點啊嘛。咁啊睇完全網咧，基本唔係民族情懷，就係餃子有幾勵志係嘛？冇咩 point 爛大街，真係唔知講咩好。但係刷下咧，突然間有一個點引起咗我思考，就係餃子咁嘅堅持背後持續輸出嘅動力係咩咧？嗱，我哋而家睇到嘅功成名就係結果，但當初放棄藥劑師嘅學位，辭埋份工冇收入，攤大手板問阿媽攞錢嗰日子，用老人家嘅退休金買部高配電腦嚟學動畫係嘛？佢做呢啲嘢嘅時候，邊個提前保證佢有今日嘅結果啊？係咪咁黐線嘅堅持？你話純粹係為興趣，我真係唔信啊！咁係為乜咧？直到我睇到一個訪談裏邊，餃子講一句咁嘅話：這樣的東西，我們才覺得有做的價值。嗱，我終於揾到答案啦，就係你相信嘅價值。就好似我做短視頻，人哋拍啲泛娛樂搞笑嘢，一條片分分鐘漲10萬粉，我拍咗成100條咧，都未夠10萬，都係嗰個道理啫嘛。就係我相信，即使喺呢個娛樂至死嘅時代，一樣有上進嘅後生想學嘢、想進步、想通過創業致富，一樣有做緊生意嘅，意識到自己嘅商業根基唔夠紮實，係嘛？所以我堅持拍商業認知、拍創業知識，即使受眾有幾咁狹窄，流量有幾咁可憐，漲粉慢到咩咁啊，我都繼續堅持。我都識拍啲好玩嘢㗎，雖然未必比得上國家風茄咩流爭啊嘛，但係漲粉一定比而家快㗎嘛。但係對於我個人嚟講，我真係唔覺得咁樣有咩價值咯。咁有咗餃子呢個榜樣之後咧，我就會更加堅持自己相信嘅價值，同中意我嘅人去繼續分享商業知識同埋創業心得。嗱，其實做短視頻同做生意一樣嘅，都係要學習嘅。越嚟越多兄弟就私信我，問我可唔可以帶大家玩短視頻，學識通過短視頻創業或者幫輕下而家嘅生意。開年之後，我一直就喺度諗緊呢個計劃。嗱，假如你真係有興趣咧，點讚下呢個視頻或者評論區留言，等我統計睇睇實質上真係有幾多人感興趣呢件事。假如真係人多，我就盡快安排咯。喂，放個有你心嘅 bro， 唔講啦，喂，開話啦。